咧就我哋咧喺呢一個嘅channel 裏面咧嚇，咁好少咧就同大家示範咧，就一種我哋叫穿刺式piercing。咁穿刺式咧就其實咧佢嗰個技巧咧就主要咧就有兩種一種咧就攞嚟做裝飾，一種咧就攞嚟做固定嘅。咁呢兩個技巧咧其實咧都幾好用咁我今日咧就嘗試咧就用呢一隻嘅雀巢芒啦，咁加呢一隻咧紅人草咁我咧就做一啲嘅穿刺嗰個嘅技巧俾大家睇下。咁大家咧就知道啦，原來咧就用呢啲好簡單嘅材料咧，其實做一個穿刺咧都可以發揮到一個花藝設計嘅一個裝飾效果嘅。好啦，咁開始嘅時間啦咁我哋咧就會咧揀兩塊比較上咧就大塊少少嘅雀巢芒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個腳位剪咗佢啦。咁剪雀巢芒咧就一定咧係要咧喺個底嗰度剪上去喺呢個位置剪上去，就唔好喺側邊剪啦，因為如果側邊剪撕出嚟會爛嘅咁呢個剪咗之後咧，你可以喺側邊剪或者係喺側邊撕嗱，咁樣就 OK 啦，就唔好話喺呢度剪然後撕出嚟，咁會爛嘅咁我哋咧就會咧咁就要翻佢咧就係大約啦你預翻佢4塊到咁我先用2塊。好啦，咁呢兩塊嚟講咧，我哋稍為咧就咬一咬佢等佢彎少少呢個位置因為呢個位置咧你整彎佢咧先至會有少弧度嘅咁2塊都係即係呢啲位2塊都喺呢個位置屈一屈佢。好啦，咁我哋咧就都要咧就用一個嘅釘書機嘅預備一個釘書機。好啦，咁我咧就首先咧我哋喺呢個側邊呢個位置我哋2塊，我諗住係咁樣做法嘅好啦，咁你咧就可以咧就入咗嚟先入咗嚟先，有少少彎彎地啦咁由呢個位置咧微微咁樣啦攞釘書機咧釘一釘佢，唔使話太過圓嘅咁你就喺中間呢個位置咧咁你釘翻2下係啦，咁有少少咧咁樣彎彎地咧就 OK 噶啦咁樣。保持佢直咁樣好咁另外呢邊咧，我哋都做一個細少少嘅咁你可以就剪翻短佢咁我哋唔需要話太長啦，可以一高一低咁樣一樣啦，喺側邊咁撕咗出嚟撕咗出嚟咁2塊咧個長度都一樣嘅咁你預翻佢嚟講啦呢個咧就大約21寸呢個嚟講啦咁你預翻佢咧就大約咧係26寸到好啦，咁一樣啦剪翻個腳位。咁如果你用一啲譬如話台灣嘅雀巢芒，佢會大塊啲咁一樣啦呢個位置咧咁屈一屈佢咁樣好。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另外一個嘅造型啦咁我哋就喺呢一個前面呢個位置。今次咧呢個咧後少少因為我哋要留翻多啲位嚟擺花好啦，咁你就擺咗落去先咁尖位一樣啦少少重疊，唔需要太多因為要保持翻佢有尖尖地個效果嘅咁樣個骨對翻住個骨咧就易整啲噶啦咁樣，咁唔需要太闊咁就 OK 噶啦咁跟住咧咁我哋咧就攞呢啲嘅紅人草咁你將呢啲紅人草咧，咁我哋咧就係會度翻齊佢先咁唔需要太長噶啦咁我哋咧度齊咗佢之後咧，尾呢部分因為佢唔係咁靚啦，咁你可以咧就索性咧就剪咗佢，即係呢部分索性剪咗佢。好啦，咁剪咗之後咧，咁你大約咧度翻呢一個嘅雀巢芒個闊度啦咁你預翻佢咧就每邊咧就突1寸到就 OK 啦。咁即係話咧，你成個嘅長度嚟講咧，就大約7寸到就 OK 嘅啦7寸到。你差唔多一把剪咁你長少少都冇所謂嘅，但係咧就唔需要太長啦好，咁我哋咧就剪咗之後咧咁我哋大致上咧就兩支咁樣
好啦，咁你就點樣去做一個穿刺咧？咁你可以用翻你把剪啦嚇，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啦嚇。咁我哋咧就會係用把剪嚟篤個窿嚇，即係譬如好似呢啲位置咁樣，你可以就篤個窿嚇，篤個窿之後咧嚇，咁你跟住咧你就可以咧擺兩支上去，一個喺上面，另外咧就一個就喺下邊啊。咁啊將呢兩支兩支，咁喺呢個位置咧，你可以就穿咗過去先，啊，咁有陣時咧都有少少難度咧，就你唔係咁容易見到嘅，啊嗱，你穿咗上去，咁另外呢個咧又穿翻過去，咁樣啊。另外咧，咁我哋又再攞第二支啦，一樣啦啊，咁啊就兩支啊，兩支，咁你可以呢樹咧就由上而下，咁你另外呢邊咧你可以咧就平翻少少都得，啊，即係呢個位置同呢個位咧平翻少少，啊呢個位咁樣又係咁樣穿翻過去啦，啊。穿咗過去呢個位，咁跟住咧又再穿翻過嚟呢邊，兩支搭住佢，啊，形成一個咁樣突翻少少出嚟，突翻1寸或1寸多啲都得嘅，咁樣嘅效果。咁我喺呢個位咧就再加多支啦，嚇，咁呢個咧就可以喺呢樹咧斜翻落去啦。呢個斜斜地，呢度加一支，呢個窿位又吉一下，啊，呢個穿咗過去啦。兩支咧，佢就冇容易咧就跌落嚟嘅。啊，好啦，咁你另外呢個位置咧，啊，咁我哋又再咧穿翻過去，咁係因為啲顏色嘅關係咧，有陣時咧你就較為咧困難咧，就係嗰個窿位啦，嚇個窿位，因為有陣時咧佢個色太似啦，嚇啊咁樣，啊幾支咁樣嚇，咁你可以咧就。呢個咧就大約咧就擺咧4支到啊，咁你可以喺呢個位置咧，甚至乎咧你可以交叉嘅喺呢個位吉多一次呢個位置嚇，咁呢個咧又亦都可以吉多一次，又係攞兩支穿咗過去。兩支搭埋一齊，啊搭埋一齊，呢個位一齊咁樣穿咗過去啦。另外呢個咧又係穿翻過嚟啦。OK， 即係令到佢有少少打交叉都唔怕嘅嚇呢個位。好啊，至於呢個咧一樣要咁樣做啦嚇。咁呢個咧又係要咧再攞啦嚇。咁你咧就。一樣係嗰個尺寸嚇，7寸到個闊度嘅7寸到，咁你可以咧就打橫呢個位置嚇，咪又擺兩支，咁都要需要多少耐性去做噶啦嚇呢啲，啊咁呢個位置咧穿咗過去先嚇，然後再攞呢一個咧嚇，再吉翻過嚟呢個位。係啦，咁有陣時咧嚇，我頭先講過啦，最難咧就係你揾個窿位嚇，如果真係揾唔到，你再吉多次都冇乜所謂嘅嚇。咁樣啊，咁啊打橫有一支咯嚇，可以繼續嘅嚇。又再攞兩支，咁啊如果係闊少少嗰啲就好整啲嘅，粗啲嚇，即係意思即係粗少少嗰啲咧，
就易整啲嘅。咁我哋盡量咧，我哋喺裏面穿翻出嚟。點解你話唔好喺外面穿入去？因為如果你一路咁拉過去嘅話咧，咁嗰塊葉咧嚇就會比較上咧就容易鬆啦嚇。咁樣啊，咁呢個咧就隨你嘅，你中意整幾多個都得嚇。咁啊就當然又唔需要話太多啦嚇，你因為多得滯有陣時咧個效果咧就未必一定係咁好嚇。咁你就大約咧，你每邊咧嚇咪整幾個其實都足夠噶啦嚇。咁你話哦，如果我唔用呢一隻嘅葉啊，我唔用呢一隻紅人草，咁仲有冇第二啲可以穿得到過去嘅咧？咁樣嚇，咁你可以咧就其實就算你攞一啲竹細嘅竹枝啊，甚至乎龍柳啊，咁其實都得嘅喎嚇，都可以做到嘅。呢個大致上已經差唔多啦嚇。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應該要加翻少少嘅葉先嚇，喺個底呢部分嚇，加翻少少沙巴葉先嚇。咁因為咧，你一陣間咧嚇，咁你咧就都係要擺一啲嘅大嘅花啦嚇，喺個底嗰部分。咁如果你一陣先加咧，就會咧比較上咧難加啲嚇。咁你可以喺而家呢個位咧，咁加幾塊葉仔先。咁當然啦，如果譬如話你啲大嘅咧嚇，咁喺左右啊咁樣會好啲嚇。OK 啦，咁我哋咧都差唔多咧嚇，咪擺咗啲葉啦嚇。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咧係加翻咧今日嘅一啲嘅主花嚇。咁我哋咧就會用到火百合啦。咁為咗咧佢會做一個強烈少少嘅對比咧嚇。咁我哋咧今日啲花咧就全部咧都唔會係太過高嘅嚇，全部都比較長短啲。我哋用呢啲火百合嚇，咁你可以咧喺後面呢啲位咧後面呢啲位置咧，咁你可以咧就擺一兩個啦擺一兩個好似呢啲位咁樣嚇。咁你另外咧前面呢啲位置咧，亦都可以擺一啲咁我哋咧比較上咧咪擺得多咧呢啲火百合，咁就等佢可以反掂反密集少少喺呢啲位置密集少少泥質呢啲位都可以加嘅嚇。咁呢啲位咧你另外咧後邊呢度咧可以加多一個嘅，係啦，加多一個即係比較上立體啲嚇。咁如果係有啲咧走去後面都得嘅呢啲位置咧，你可以擺多一個集中喺個底呢部分唔好飛得太開啦，主要喺個底呢部分，咁已經 OK 噶啦咁大家已經睇到咧就一起過咧，將所有嘅火百合啦呢個雀巢芒我哋咧擺晒上去啦。接住落嚟咧，我哋會擺少少呢啲灑金咁你將呢啲灑金咧咪就一支支咁一塊一塊咁樣剪出嚟咁我哋唔需要太長嘅咁你預翻佢咧就都係咧1寸寸領腳已經 OK 噶啦咁我哋咧就都有一紮呢啲灑金好，咁我哋將呢啲紮灑金咧擺喺邊個位置咧咁樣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咧就喺呢個位置集中晒喺左邊好啦集中晒喺左邊，全部啦你都可以咧就斜斜地咁樣斜斜地一塊一塊咧咁我哋喺左邊咁樣擺。咁今次我哋唔使釘嘅全部咧你好密集咁樣咧擺晒喺左邊呢啲位置呢啲位，咁有一啲可以喺中間咁樣咁望落去咧佢有好多個層次咁冚唪唥晒喺左邊咁樣
好啦，咁至於呢個位置咧嚇，咁我哋咧都加翻少少茶葉先嚇。咁我哋唔需要話太長啦嚇。嗱，好似呢啲位咧，你加翻少少茶葉，遮翻啲泥先嚇。啊，呢啲位遮翻少少嚇。好啦，咁啊加晒呢啲之後咧嚇，咁我哋咧就再會加少少碎花嚇。啊，呢啲位。加咗之後咧，咁我哋用今日咧呢一隻美女鷹啦，嚇呢隻美女鷹，咁啊 Sweet William 嚇，咁你將啲美女鷹咧，我哋全部咧都係短嘅嚇，大約4-5寸到啦嚇，4-5寸到就 OK 啦，唔需要太過長嚇。嗰將呢啲咧，我哋擺晒呢啲位置，密集式嚇喺呢啲位置咁樣嚇。全部擺晒呢一個位置咁樣嚇，咁咧就唔需要話咧就太過長嘅嚇。咁大家睇到咧嚇，咁啊今日咧就示範呢一盤咧嚇，咁我哋咧就叫做一種嘅穿刺式piecing嘅技巧。咁啊穿刺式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用到呢一啲嘅紅人草啦嚇，咁啊就穿過一啲嘅葉嚇，去製造一啲咁樣嘅圖案嚇。咁啊就亦都可以發揮到一個花藝設計嘅裝飾嘅作用嘅嚇。咁啊就與此同時咧，我今日咧就用到咧呢啲火筆盒，咁啊同呢啲嘅雀巢芒嚇，咁啊就形成一個嘅幾強烈嘅一個對比嚇。咁有陣時你插花一定要留翻一啲空間嘅，呢啲 space 俾佢嚇，唔好話插到個密質質咁樣嚇。咁啊呢度咧就其實你就算呢啲雀巢芒大塊啲，可以高啲都得嘅嚇。咁另外咧就將所有嘅碎花咧。咁啊就我哋會都係短短地鋪晒喺個底呢部分，做一個強烈少少嘅對比咁樣嚇。咁啊以後咧就大家咧亦都可以嘗試下咧，就用呢個雀巢芒加啲紅人草咧嚇，咁啊試下呢一個嘅穿刺式嘅技巧。要向翻上啦，斜斜地個花係向上嚇，我哋可以擺後邊嘅呢啲位屈一屈佢過去，咁樣走過去，啲樹碎落嚟一定好似呢啲位置2-3支咁樣一齊擺都可以嘅嚇。